中文學術寫作第4講，點解唔可以引用中國哲學電子書計劃同埋維基百科呢？今時今日，好多古書都已經有咗電子版本，譬如中國哲學書電子化計劃，又或者喺網路上面嘅剪貼。由網路上嘅剪貼得返嚟嘅資料，錯嘅機會率好高，所以同學一定要查核返原書版本。而同樣地，每日頭條、維基百科同埋一讀都唔可以引用。呢個係中國哲學書電子化計劃嘅示例。呢部分出自《奴僕筆記》，變諸葛武侯疏脫五句鬥入邊，秘衣董允變咗做秘書湯灑雲，依尹之任就變咗做戍守任，而擇由之依尹鄧之曼就變咗做擇由之戍實容曼。其實中國哲學書電子化計劃係用嚟查核資料，又或者俾同學快啲睇到原文嘅。咁喺網上面度睇都係無可厚非，但係如果同學想引用嘅話，咁佢就唔係一個好好嘅來源，一定要用返可靠嘅原書。除此之外，維基百科同埋百度就好似一本百科全書咁樣，同學想查咩入邊都有。而自然發表過一個好受人關注嘅報導，入邊就比較咗維基百科同埋大英百科全書入邊嘅科學條目。維基百科入邊平均有4個錯處，而大英百科全書就有3個。咁聽落嘅話，維基百科好似都唔係好差啫。但係維基百科係唔可以用作參考資料而去引用嘅，都唔可以作為資料嘅來源。抄自唔同來源嘅維基百科就屬於轉印資料，好多內容都係經過咗改寫，本身就唔係文獻嘅來源。而相反，引用文獻就係要引用最權威同埋一手嘅，而最好就係唔好要轉印。再加上維基百科嘅資料出處通常都係唔清楚，唔單止連結失效，甚至仲會有人特登喺維基百科上面做惡作劇，發放假嘅信息。除咗維基百科之外，其他嘅網站例如一讀、每日頭條、百度、知乎、Facebook 轉載學術文章，同學寫論文嘅時候都係唔可以引用嘅。總而言之，維基百科入邊嘅資料唔單止出處係唔清楚，引用資料方式又唔夠嚴格，撰寫方式都唔屬於係學術嘅性質，又唔係資料嘅第一出處，咁所以同學記得就唔好引用返維基百科嘅資料啦。仲有啊，最近學術造假嘅風氣盛行，而造假嘅人為咗加強造假內容嘅可信度，就會喺維基百科入邊度做手腳。而呢個就係相關嘅報導。根據報導指出，一個叫做節毛嘅人，多年入邊喺中文維基百科入邊撰寫咗大量古俄羅斯史相關嘅條目，但係經過調查之後發現，佢用咗6年嘅時間虛構咗206個條目，甚至連地圖、地形圖同埋人口變化圖都係假嘅。而呢個唔係唯一嘅例子，另一個更加令人震驚嘅 case 係 Thomas Lockley 嘅造假案。我哋可以 refer 返香港01嘅一篇報導，個 title 係外國教授被踢爆用10年時間篡改尼佐歷史，虛構內容出書，再 wiki 引用自己。報導就話，一間遊戲公司為咗打造一款日本嘅武士遊戲，特登聘請咗喺日本任教嘅 Thomas Lockley 教授嚟做顧問。呢一位嘅 Thomas Lockley 教授佢就出版咗2本書，分別就係 African Samurai: The True Story of Yasuke、A Legendary Black Warrior in Feudal Japan 同埋 Yasuke 嘅。但係因為遊戲內容同史實唔符合，部分玩家就追溯 Thomas Lockley 嘅著作，發現入邊有造假嘅內容，並且部分引用嘅史料來源就係佢自己寫嘅維基尼佐嘅條目。報導指出 ，Thomas Lockley 用咗10年嘅時間篡改咗尼佐嘅歷史，令人相信尼佐係一位武士。由呢2個例子，我哋可以睇得出維基百科嘅資料都唔一定啱嘅。如果同學寫論文嘅時候引用咗維基百科嘅偽造條目，咁就會發生好大嘅問題啦。